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朋友，你哋平時有冇做功課嘅呢？你又鍾唔鍾意做功課啊？今日嘅小主角悠悠，佢都有好多功課啊。其實佢都唔係好鍾意做功課㗎啫，但係又有啲咩方法解決啊？不如我哋而家一齊聽下個答案啦。我不想做功課，悠悠的彩虹寶藏。呢一個係悠悠啊，係一個充滿活力嘅小朋友，佢最鍾意同媽媽一齊去公園玩啊。今日佢仲同媽咪一齊準備午餐，好溫馨啊！食完午餐之後，媽媽同悠悠講：你今日有啲嘢未做喎，你係時候要做功課啦。悠悠聽到之後，個心喺度諗：又要做功課，我好唔鍾意做功課啊，好討厭啊！呢個時候，悠悠個頭頂出現咗一團灰色嘅烏雲怪獸啊！烏雲怪獸喺悠悠個耳仔邊係咁講：做功課好難啊，好無聊㗎，你一定做唔到㗎。悠悠坐咗埋書台，佢知道佢要做功課啊，但係佢真係好唔想做功課啊，所以佢忍唔住拎住支筆喺度發吽哣。媽係咁催悠悠做功課，催嚟催去，悠悠都係咁樣，媽媽都真係覺得好無奈啊，佢唔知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悠悠啊。呢個時候，個窗出面出現咗一隻七彩嘅彩虹蝴蝶啊！彩虹蝴蝶同悠悠講：你好啊，我係點點啊！我探測到你嘅能量俾烏雲怪獸偷走咗喎，我係嚟幫你趕走隻烏雲怪獸㗎。我哋一齊用魔法棒孖哩孖哩空將佢變走啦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用孖哩孖哩空趕走隻烏雲怪獸啦！孖哩孖哩空。發生咩事啊？唔好啊！烏雲怪真係消失咗啊！好嘢！點點同悠悠講：悠悠，我知道你好唔鍾意做功課，因為做功課真係好無聊啊！不如我哋一齊將咁無聊嘅功課變成好玩嘅尋寶遊戲啦！點邀請咗媽媽同埋悠悠一齊畫一張尋寶地圖啊！地圖上面有悠悠嘅屋企，佢可以揀去數學高山、中文森林，定係去英文河流度做任務。媽問小勇士，你想做邊一個任務先啊？悠悠諗咗一陣，佢話：我想去英文河流先。悠悠佢寫緊英文字母 E， 但係佢寫錯咗啊！佢調轉咗嚟寫，而且佢自己冇發現，仲好滿意咁準備寫下一個啊！媽媽冇話悠悠，反而好溫柔咁同佢講：哇，悠悠你寫得好認真啊！我發現咗呢度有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啊！呢個英文字母 E 好似同我哋玩緊鏡子遊戲咁，
同書上面嘅方向好似唔太一樣喎。悠悠望一望本書，發現自己真係寫錯咗啊！佢真係好傷心啊！佢忍唔住好大力咁將鉛筆拍咗落張台上面。嗰隻烏雲怪獸又出現啦！佢仲變得更加大、更加黑，仲要發出好乞人憎嘅嗚嗚聲添啊！嗚嗚！一見到悠悠好激動啊，所以佢伸咗隻手出嚟摸一摸悠悠嘅背脊。媽媽話：悠悠，我知道寫好咗發現咗唔啱，真係會好嬲，覺得自己好失敗，咩都做唔好，係唔係呢？我做錯嘢嗰陣時都會有咁嘅感覺㗎。媽媽同悠悠講：悠悠，每一個人都會做錯事㗎，就連老師、爸爸媽媽都會做錯事，做錯咗唔緊要啊，只要學識將唔啱嘅嘢改返啱，呢一樣先係最大嘅本事啊！呢個擦紙膠就係個好好嘅魔法，佢可以叫做魔法擦紙膠㗎，因為佢可以將啲事情變得更加好，錯咗又可以改返啱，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嚟㗎。呢個時候，點點精靈都飛咗過嚟啊！佢對住個擦紙膠吹咗一啖氣，個擦紙膠竟然發出光啊！媽媽同悠悠一齊擦走咗寫錯咗個 E， 之後教佢用返正確嘅方法寫。媽媽教悠悠英文字母 E 就好似一隻小怪獸嘅手，上面有3隻手指。你寫完之後，佢3隻手指，佢可以同你寫字嗰隻手 high five 㗎。悠悠成功寫到一個正確嘅 E 啦！媽媽讚賞悠悠，悠悠你睇下，你成功寫到一個啱嘅 E 啦！你頭先冇放棄，將佢改返啱，真係做得好好啊！烏雲怪獸都消失咗啦，悠悠好開心，都忍唔住要跳下舞啊！因為佢成功攞到第一個完成任務嘅星星啦！終於悠悠攞齊晒所有星星貼紙啦，佢已經完成晒今日所有任務啦。個窗出面出現咗一個閃靈靈嘅7色彩虹啊！原來點點精靈都要返屋企啦。悠悠好開心，攞住佢嚿魔法擦紙膠，同點點精靈講：點點精靈，多謝你啊！我會好好珍惜個擦紙膠㗎。走咗點點精靈之後，媽媽同悠悠傾偈。悠悠，今日媽媽真係好欣賞你啊，因為你雖然好唔想做功課，但係你都有認真做功課，而且你寫錯咗嗰陣時，雖然你覺得好嬲，但係你都好叻喎，你識得用擦紙膠擦返乾淨去，然後寫返個啱嘅答案。次你覺得好唔開心、好嬲，烏雲怪獸再嚟揾你，話你成日都做錯嘢，你一定做唔到。你可以點樣話俾佢聽啊？如果佢諗咗一陣，佢明白咗啦，佢話俾媽咪聽，我會話俾烏雲怪獸聽，我有魔法擦紙膠，我寫錯咗都唔緊要嘅，我擦咗佢寫返啱咪得咯，唔使唔開心嘅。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